Hello，咁多位大家好啦，歡迎收到嚟翻到嚟啦，我哋今集咧嘅投資筆記嘅咁啊，一睇到我哋個鏡頭咧，都知道阿森哥咧又喺呢個叫咩距離嘅唔同時區同我哋做節目啦。Hello，你好啊，喂，大家好，聽唔聽到？清楚啊？應該係清楚嘅，我而家等你緊我嘅你清楚就得㗎手機。啦。我聽到嘅咁樣。咁 OK，啊今日咧就特別啲啦，因為星期四，琴日咧就書展開爐啊嘛，咁我哋咧就已經去就唔得閒做筆咗，記係啦，就唔得閒做筆記，因為要啊。想快啲去書展嗰度咧睇一睇咧，我哋公司咧其實出咗幾本書嘅咁樣，咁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係可以去我哋嗰個 Edit Channel 嗰個 IG 嗰度咧睇下咧，我哋嗰啲書咧係擺咗咩位咁啊？counter 係1E 啊，Hall 1EB16檔口啊，咁啊我哋暫時咧有兩本書，公司係有兩本書咧擺咗喺嗰度俾大家買嘅。第一本係逆流而上，第二本咧就係呢個日本嘅房地產啊，關於日本嘅房地產。哦，喂，而家書係啊，展仲多唔多人去㗎？逼唔逼人㗎？我琴日我琴日去嘅時候咧，因為都還好，因為我係第一批去啊嘛，10點幾啊，就已經喺嗰度。但係我喺媽媽 group 啦，媽媽 group 就話要排隊排45分鐘先入到去咯，喂，要排45分鐘先入到個書排四展，十五分唔鐘係一個，即啊！係唔係一個區域，而係真係成個書展咁樣啊？成個書即係我就咁展即係買飛係嘛？係啦，唔係佢而家今年好好嘅，你可以喺門口嘟八達通咁啊入場。咁啊哦，但係佢哋排隊買飛係排到去天橋嗰個位啊！咁誇張嘅 seven 咩再出啊，係啊，排咗45分鐘啊，所以有興趣去書展嘅朋友咧，不妨就買張 ？OK，VIP 唔使啊嘛。咁啊，唔知係咪因為書展開鑼啦？咁啊，咩啊？我你唔係用 哋而家 cool 卡嘅咩？你係用 VIP 嘅咩？我攞個 咁我唔 cool 可 pass 以去。成日，我唔可以成日攞人哋出版社嗰啲 cool 卡噶嘛。咁哇我都，OK。想帶個仔入去爽買習作咁樣，咁跟住就。喪係習作。咁啊，跟住就買咗個 VIP 係爽啲嘅，因為真係可以直出直入，無限次咁樣去都得嘅。即係可能入去買兩本出翻嚟，跟住又再得閒放工 喂，一 lunch 咁次過樣又買晒咪得再買。咯。重啊嘛，你知唔知去到係勁多阿媽，勁多人啦，唔好話阿媽嘅，勁多人係攞住啲篋啊咁樣去掃你貨咯。係啊，哇！人哋攞篋咁啊去旅行，你攞篋去買習作啊，買書都係啦。算啦，買習作啊。係啊，OK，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就早啲去啦咁樣。咁啊嗱，我哋今日嗰個恆指咧就25,008點，算唔算挨近企穩喺25,000點咧？嗱，升咗327點啦，大市成交3228億嘅。嗯，都係嘅，要起碼上翻你50天線啦。呢幾個恒指，同埋今日都叫做有啲大行情啦。而港嗯，股亦都同亞太區股市有少少背馳嘅情況。不過其實都唔係第一日㗎啦，人哋升到板板聲，佢係咁跌。啊，而家人嗯，哋跌啦，咁輪到佢升啦。其實佢都踏入7月都明顯有個七翻身㗎啦。你睇翻咧。6月30號嘅收市位就係22,685，哇！今日上係，翻去，即使今日收市喺高位都回翻落嚟咧，都25,008。咁成個走勢係好嘅，亦都係有一啲嘅科技股可以帶動翻整體嗰個大市嘅。但係咧嗯。小心啲技術走勢啦，啲技術走勢咧我哋都要留意係咪啲高位度開始咧就有人即係食糊㗎啦，有人沽貨㗎啦。同埋而家呢一陣啲位咧，你慢慢逼近257咧。係另一個阻力位嚟嘅，因為257係先前嘅平台，佢底部嚟嘅。咁呢啲技術位，我諗都必須要留意嘅。但係你話而家呢啲位，喂，咁我追貨好冇啊？或者我冇貨買翻啲得唔得啊？其實港股估值仍然係平嘅嚇，咁但係就唔好超槓桿嗰啲咁嘅操作㗎啦。我諗而家就暫時嚟講就審慎樂觀咯。我覺得成個港嗯。股嘅睇法。咁喺我哋今日嗰個港股，啱啱你都有講到話，其實有啲股都帶動到啦。咁就有啲係咩咧？譬如阿里巴巴，阿里巴巴咧今日收市就116.9咧，就講今日佢旗下嗰個阿里千問咧就會為呢一個嘅叫做國行版嘅 Apple 智能用戶提供一啲服務啦。咁啊，所以消息一出咧，其實都刺激咗佢夾咗上去，差唔多挨近120嘅。咁但係都企唔穩啦，咁啊去到116.9收市嘅。咁啊，另外仲有700啊嘛，騰訊其實今日嗯。嗰啲科技股都
叫做係咪叫都靚仔反彈定係㗎。叫做好咧？你覺得呢件事呢個 terms 應該係叫反彈定係叫做好咧？反彈係啊，得嗱咁嗯樣講，如果你話以呢一輪個走勢嚟講咧，700嘅走嗯勢明顯係好過隻9988嘅，係啦，嗯但係咧兩者都同樣出現咧高位獲利嘅情況，呢啲就係我哋即係俗稱，你睇個圖就見到㗎啦，俗稱啲避雷針啦，呢啲咁嘅形態就係啊，咁唔係太理想嘅呢一樣嘢，同埋就你睇下阿里巴巴明顯咧就係一個後抽嚟㗎，佢成個走勢係。係啊，嗯先前跌咗落嚟嘅一個後抽，而家去到啲頸線位咧，就叫做要第一定㗎啦，係啊。咁呢啲走勢又係需要審慎咯，我會覺得啊。咁但係就好在整體恒指咧嗰個嘅升勢其實全面㗎喎，係啊。咁你見著匯控啦，匯控今日破頂㗎，係啊。係今日咁破頂。今日破頂㗎匯控係啊，係咁即係你個升勢唔係集中喺啲科技股度啊嘛，你係成個港股度，好似就有翻啲生錢啊，咁去即係叫入翻嚟啊，叫做提供翻一啲嘅動力咯。咁所以港股就而家呢啲走勢，我覺得呢輪嘅反彈咧，即使佢係一個反彈啦，都未話真係叫做完結嘅。咁喺我哋嚇，跟住喺我哋港股咧，仲有另外一啲嘅消息啦。唔好意思啊，係咪係保重啊，九唔好買太多雜誌，唔係睇雜作啊。冇啊！我已經好控制自己啦嗰日，跟住啲同事話唔係啊嘛，你買得過一半咁樣。咁啊Pop Mark 啊 Pop Mark 雖然其實嗰個圖都係就咁睇係有啲樣衰，即係泡馬特啦，係嘛？係啦，咁但係今日咧都夾咗上去，嗰、個其中一個主因係咪關呢、一個佢今晚會開售呢個世界盃特別版嘅納布布？喂，係咪㗎？決賽先嚟先你都踢完啦，而家先有嘅咩？之前有冇㗎佢？冇啊！佢話今晚開售喎世界盃特別版。今晚先有？係啊。點會咁啊？點會而家先開㗎？所以啲人咪就係話阿根廷係咪做馬咯？咁樣講。點解咁講咧？我想聽下我冇記錯啊，係咪踢埃及嗰場話5000萬人聯署話要重整賽局啊嘛，即係話要類似嗰啲算死草要翻帳咁樣啊嘛，話其實點解咧？犯規嚟㗎嘛。哦，因為勁多犯規，咁關納波布咩事啊？唔係，即係我啱啱咁樣講起啫。哦，OK，講起呢單唔嘢。係，我係講點解，即係呢個我冇跟開咧？點解而家先至嚟出世界盃特別版嘅？係真㗎？係啊，我今日睇新聞，佢係咁寫㗎。睇下先，哇！世界盃特別版納波布將開售喎，7月16號，我以為6月16號啊，大佬唔係啩？7月啊，9992啊嘛，係咯，冇睇錯啊。今日係咯開售啊。睇下先啦，Mega 納波布1000% 世界盃，以及 Mega 納波布400% 世界盃產品。哇！將於週4晚上10時開售，售價1625蚊，冇人限購一件啊！你俾我嘅話，我出嘅話，我肯定5月已經出咗啦，係嘛？已經出晒32隊啦，分分鐘意大利都出埋添啊！會唔會係因為佢要儲多啲啊？即係買多啲哦，因為1625蚊喎。喂，咁講真啦，你嗱之前有好多波衫斷咗市啊，挪威斷咗市啦，日本斷咗市啦，你而家仲會唔會走去買啊？而家翻貨你都唔買啦，係咪先？輸咗咯咁樣，眼係啊，火出咗局啊，輸咗咯咁樣，唔會啊。係啊，係啊，其實我唔係嗱，好老實，之前咧，我都周圍去揾咧，即係我有時過新加坡，有時即係去第二度咧，我都揾咧，有冇一啲即係出局價嘅？但係咧，我發覺啲嗰啲波衫嘅即係體育用品商咧，佢哋唔係太過進取地俾個出局價嚟㗎，即係話德國都仍然係有9折啊，即係得9折嘅啫。日本咁可能都係9折嘅啫，意大利都係9折嘅，意大利直頭入唔到決賽周㗎嘛。你講緊波衫啊嘛，係咪？波衫啊，係啊，所以就我都唔知點講啦呢樣嘢，係啊，但係世界盃咧過咗氣就過咗氣嘅會，係啊，佢過完決賽之後佢就會作得好快嘅，以往從來都係咁樣樣㗎，你睇翻係啊，咁你講真啦，你而家仲有冇人同你講即係 IG 都唔推俾你啦，嗰首洗腦歌，夏蘭特洗腦歌佢都唔會再推俾你啦，係嘛？嗰啲係啊，咁所以其實而家先出，
世界盃特別版我嗰啲，我有啲意外嘅呢一樣嘢。哦，係咪係咁因為佢嗰個 design 係大力神杯個樣啊？咁所以咁佢想咁挨近喺真係踢呢個冠軍嘅時候先至出啊，係啩？而即係啲而家而 marketing 嘅咁點啊？佢嗰件衫，佢嗰個特別版係有兩隻啊，定還是一隻有兩隻色㗎？一隻咯，我應該一冇睇錯就係隻嘅一隻啊嘛，係啊，係咪啊？世界盃啱啱啊係啊，佢個我佢個咩？呢個係咪設計圖片嚟㗎？唔係喎，官方網站圖片嚟㗎喎。係啊，我啱啱喺 Pop Mart 嗰個 IG 嗰度睇㗎，係啊，OK OK，我以為佢有一半係咧藍白間條衫，另一半咧就係紅黃衫咁樣樣咯。跟住寫住七咁樣嚇，係啊，佢係咪冇咗啊，攞咩咧？佢係咪FIFA license 嘅咧？呢隻唔應該知咧。係啦，你納卜布嚟嘅喎，如果你唔係拉神嘅話，咁點但係佢做啊？冇我見，因為咁啊係佢有個大力神杯，因為我啱啱望緊就見唔到有嗰啲好特別嘅，即係世界盃嘅拉神嘅元素喺度。即係邊啲係拉神元素咧？例如嗰啲國唔係有家隊嗰啲佢連個裝咯。佢唔係 logo 都有喺度咩？你睇下嗰張我見圖，直情係有埋 logo 係咪啊？嘅喎。邊個 係啊 logo 啊？世界盃嘅 FIFA logo logo？咯，係哦啊，，OK，咁啊，係啊，即係佢應該係 FIFA license 嘅，佢就唔係國家隊 license 啊。嗯 OK，嗯，係咯，咁喂，所以就你輸晒啦！人哋你睇人哋王老吉嗰啲係嘛？做咩啊？王老吉我冇睇過咩事啊，王老吉。啊，王老吉呢啲真係洗晒腦㗎。喂，阿夏蘭特佢，你知佢 sponsor 夏蘭特㗎嘛？咁夏蘭特我唔知啊，響係嚇唔係啩？洗真係咩？洗晒腦嗰首歌。我唔知啊，跟住跟住夏蘭特都幾盡責㗎。佢喺水 break 嘅時候，世界盃有水 break 㗎嘛？就飲佢佢王老吉，佢飲王老吉㗎，係啊，OK 飲啲㗎。嘢淡。咁另外嗰啲蒙牛咧，蒙牛就係 FIFA 嘅贊助商啦，係啊。嗯嗯佢都即係雖然我唔知點解佢堅持寫中文嘅，係佢個 嗯 logo 堅持寫中文嘅世界盃，但係就嗯起碼都嗰個出現率都非常之高嘅。嗯，同埋仲有就係佢嗰啲針對性嘅廣告咧，佢嗰啲蛋白產品咧，佢都經常俾即係啲電視觀眾見到嘅。係。咁但係啊，係就係話學你話齋啦，咁鬼遲先出呢一隻嘅特別版咁樣，咁啊但係冇喎，佢又真係個股價好似一浪就俾呢隻嘅 Mega 啦 Bobo 浪起咗咯。係冇錯。咁佢個股價其實叫做喺低位都殘㗎啦，係啊，叫殘啦。嗯，咁而家都叫做慢慢一個底、兩個底、三個底，一個底高過一個底，慢慢打翻上去嘅，係啊。係。咁需要時間修復㗎，佢個股價真係傷㗎嘛之前。仲有就即係佢哦，出現，我哋即係個筆記都分析過啦。之前佢出完業績之後，大家比較擔心佢，喂，你嚟嚟去去都係靠個 Monster 啊嘛，係咪啦？Bobo 係係係啊，係係。靠嗰啲 Monster。你其他嘅 IP 好似未搞得掂喎，咁樣樣。呢個係大家一路嘅以嚟嗰個憂慮嚟嘅。嗯，咁同埋呢個憂慮係未散㗎，到而家呢個元素，即係未掃除到市場嘅疑慮就係、喂，你繼續都係靠住隻 Monster，繼續都係 Monster，好似唔係好搞得掂喎，咁樣咯。係同埋今日有另外一單就係話佢嘅創辦人啊黃玲去咗呢個 Apple，咁啊俾咗隻 Labubu 俾Tim Cook 同埋呢一個嘅阿 John 啊嘛。係阿 John Ternus 啦，係啦，係 咁跟住 CEO 嘛就，John Ternus。係啦，我驚結果好似我哋香港有位著名嘅歌手得啦，送完幅相應俾該唔會曼聯，嘅，唔會咩？應該唔會啊，嘅，嗰、個嗰、我揾人入去更個，衣室睇下會唔會擺咗喺度喎，我諗嘢喎。但係嗰個知名程度差咁遠，同埋嗰個叫乜嘢投資價值又差咁遠，有啲遠嘅，OK 嘅，俾個 OK 仔玩都好啊咁樣。咁所以冇啊，納布布呢一隻嘅話 OK，咧，我就話咧，其實我就咁睇個圖咧，佢好似都唔係好開胃，就算佢可能今日夾硬咁樣夾咗一轉嘅話咧，其實都你叫唔叫講股做價唔係好開胃啊嘛，係咪？唔好意思。係我講 OK 股價唔 OK 係好開胃，唔係講緊隻 monster。OK OK 所 OK。以我就話，就算可能佢今日咁樣夾一夾，係咪大家都只不過係睇戲算啊，或者可能
觀望住就算，就唔係話要有一個比較好嘅轉勢嘅跡象。因為嗱，你睇下過往嗰啲咁嘅大陰燭都其實都對得幾緊。但係估值嚟講唔貴嘅喎，嗱 Popo 你記住，唔係嗱 Popo 呢個 Pop 係啊，係唔算貴㗎，佢個估值10零倍 PE 喎，我覺得其實 OK 嘅喎你，但係就要有翻少少長期持貨嘅準備咯，你唔好諗住呢轉同你一嘢爆翻上去300蚊咁樣，唔會咯。係係啊，除咗呢一隻辣 Popo 之外咧，咁仲有一個今日咧都有單嘢係想同阿森哥去傾啦。呢係個長和啊，哦，哇呢啲長呢啲 old 和 money 好耐冇講過啦，係啊，所以我就都想你可唔可以講一有咩新講咧？嘢？長和冇啊，佢而家換棒啦嘛，長和係交交棒，OK，係啊，唔係交咗叫啦咩？太爺交咗俾阿公子啦，已經唔係咁，但係太爺啲 friend 同埋太爺嗰啲 啲 friend 伙伴叫做伙係。伴未交啊嘛，哦，太傅未交係咪啊？係啦，嗰啲即係未交啊嘛。咁但係嚟緊霍生啊，霍建係啦，嚟緊霍建寧啊，係咪我冇記錯？嗯，係啦，咁跟住74歲啦，都已經其實正常應該要一早就應該要退休㗎啦，咁就冇啦，而家就嚟緊就真係退休啦。咁哇！你咁然之後大膽都叫我霍生退休啊？唔係咁應該要享下清福㗎嘛，咁就算退而不休都係啱㗎嘛，係咪先？我唔退敢評論而啊！哇，霍生嘅於場我係嗰個重要性係真係僅梗係次於阿重要啦，李生㗎。所以佢唔可以退休住咯，就係咁。但係咁而家人哋有始終退休啊，但係又始終有一日都真係有呢一日嘅要退休嘅日子，咁呢一日就終於都到咗啦。咁我係但係咁佢就霍講生曾經緊話係交稅咩啊？最多嘅人嚟嘅。勁咯，勁！咁跟住佢預計就將會完成呢個督導呢個電信業務之後咧，就真係退休啦咁樣。咁所以咧嗱真係阿霍生退咗休之後，因為其實講真，霍生係真係李生嘅左右手嚟㗎嘛。咁李生退咗休之後，其實佢都仲未退休，就有啲嘅跡象就係話都想幫一幫阿大李生咧，即係叫咩？李澤鉅搞一搞公司嘅業務，跟住平穩咗啦，先至可能退休落嚟退下來啦咁樣。咁而家真係退啦，咁去到對於李澤鉅嚟講，會唔會係一個比較關鍵嘅挑戰咧？因為始終長和係叫做靈魂人物或者精神人物都真係退落嚟啦，咁樣就好似真係由班年輕嘅一輩上，即係後年輩又叫做輕後一輩上咁，下一係嘅，其輩上實都年係嗱，唔係 senior management 嚟講咧，阿李生係一個合適嘅年紀嚟嘅，其實就係係啊，佢六十歲左右啦，佢應該六十一係嘛？六十一61歲啦，係啦，係61歲左右其實都 make sense，都仲有好強嘅即係精力去處理工作，同埋有豐富嘅經驗啦，起碼咁佢由細就已經進入呢個集團，到今日你淨係計大學畢業到而家都差唔多40年啦，咁其實已經足以即係喺嗰個集團入邊浸淫，亦都係熟悉晒啲業務。而實際上以往以我自己過往接觸佢嘅經驗咧，即係有啲嘅記者會咧，去即係見到佢啦。阿李生非常之熟數嘅一個人嚟嘅，好熟書嘅佢背熟，佢幾乎每一日都喺度背熟晒公司嗰啲數啊、業務啊，好細緻咧，佢都記得嘅。呢個係佢嘅強項嚟嘅。咁佢同埋佢一個相對內斂嘅人啦，仲有就係佢一個防守性好強嘅人嚟嘅。佢唔會咁輕易去做一啲即係你換作係一個戰國時代就係攻城略地啦，你喺商業世界就係去即係 M&A 好積極做 M&A，佢唔係呢一種嚟嘅，佢睇啲項目佢睇得好細。咁呢個就我諗起碼第一就令到公司唔會出事先啦。咁但係第二就公司擴張部分會唔會慢咗咧？咁呢個就要睇由阿李生陪住佢即係嚟到呢啲位嘅一班管理層咯。係啊，咁阿霍生嗰個時代嘅管理層其實都退得七七八八㗎啦。咁睇下剩翻阿霍生喺度啦，咁其實就佢當然學你話齋要輔助下大公子去即係令個集團繼續去壯大啦，咁但係
即使係以往李嘉誠先生去主政嘅時候，咁成個集團其實佢都唔係一個人話晒事噶嘛，佢都會有一班好出色嘅管理層喺入邊噶嘛。係。咁所以就冇嘅一個大機器，咁你有一個重要人物啦，未必要關鍵啦，個重要人物去退任咧，當然喺個心理上、形象上有啲影響嘅。咁但係你話實際上係咪會影響到佢嘅運作？我諗就應該就唔會嘅嚇。但係我諗市場就會觀察住李生即係而家李澤鉅先生咧，係如何真係可以大展拳腳啦，利用佢自己嘅一啲即係過往喺公司嘅經驗去發揮，帶領住成個集團去即係繼續去壯大咯。但係睇翻咧，即係報道都有講到啦，長和其實大部分嘅管理層咧，嗰個董事會嘅成員平均嘅年齡都已經去到69歲，咁可能講緊話今次就阿霍生佢真係退休啦，咁但係其實我哋都不能夠排除，同埋其實都已經係可預示嘅，將來係會陸續有好多叫做老臣子都係真係會退落嚟咁樣。咁對於長和嚟講，你覺得會係一番新嘅景象啦，誒定係對佢嚟講，其實都好似冇乜大影響，都係繼續好似李嘉誠先生仲在位嘅時候嘅一個叫做可唔可以叫老經濟股，定係叫 old money 股咁樣？都係 old money 嘅，咁但係佢做嘅業務都一定有佢嘅嗯，需求喺度噶嘛。始終係。地產啊、基建啊、港口啊，喂呢啲其實你係淘汰唔到嘅業務嚟嘅。電信啊呢啲淘汰唔到噶，只不過佢嗰個增長會慢咗啫嘛。咁但係你以往就長和不嬲都會揾新項目㗎啦。即管咪睇下佢點樣去投資嗱。佢當年去投資3G 業務，3G 啊，我哋而家用緊5G 啦。佢當年投資 3G 業務，其實大家喺度質疑喂，你個 3G 業務究竟幾時回本㗎？究竟幾時有盈利？幾時投服務啊？咁叭。咁但係結果而家時代都會轉啦。咁去到而家我哋用5G 啦，即係我啱啱講咧係20年前、20幾年前啦，嗰陣時大家咁樣質疑。等於我琴日搭飛機啦，有個嗯坐隔離位咁嗰個英國人啦，英國人係好中意吹水嘅，好中意拗水吹嘅，佢唔理你係咪塞住你耳仔，佢都唔係吹水。誒、佢喺度話，唉，而家嗰啲咁嘅球星，都老啦，而家嗰啲 superstar 都老啦，個個都40歲。咁但係但係當然啦，你講美斯，你講C 朗，咁呢啲都40歲啦，係嘛？咁都真係年紀大啦。咁但係你一樣係麥包比咧，唔係，sorry，係麥巴比啦。有夏蘭特啦，係呢啲全部都係啲夏蘭特係 Gen Z 嚟嘅添，係嘛？咁嗯。你個江山代有新人出㗎嘛，所以就冇嘅，你阻止唔到個時代巨輪點樣轉，最重要就係你點樣去適應個時代嘅啫。所以就好似有個品牌會唔會年青化嘅跡象咁樣咯，會有一個新嘅景象咁樣咯。譬如好咁佢唔係似做零售嘅，我佢唔係仲有就係佢而家其實都默默都放緊好多嘢啦，而家又真係放緊一啲美容品牌嘅零售嘢啦、零售嘅業係務啦。咁之前都有可能放緊啲係咪英國嘅資產咁樣啦。嗯。咁所以就我哋可以再觀望住長和呢一隻先啦。另外咧，我哋今日咧森哥你仲想有冇啲咩特別話題？因為其實我哋咧有好多唔同嘅話題，但係我哋咧時間真係尚少喎，所以咧你想講邊一樣嘢先咧？你想講呢個韓國股先啦，定係想點咧？咁你都得意喎，做 live 我想點啊？唔係啊，因咁啊為有冇所謂。實在有太多嘢想講，不如我哋就講呢個韓國股先啦，好唔好？有咩好講咧？韓國股唔係啊，因為咧我就係上網睇一啲資訊咧，嗱前排係咧呢一個嘅韓股咪夾到好誇張嘅，尤其是呢個海力士啊，係咪？係咁咧，但係咧有啲人咧就慘啦，因為可能投資嘅觸覺咧唔係話好強勁啦，咁啊跟住見到可能話夾到上去之後咧，見人有我又有咧，咁啊真係要買入去咧，點知一買入去咧就即刻懟落嚟啦咁樣。咁啊呢一個嘅有啲人就重倉咗呢一個嘅海力士咧，咁佢就即刻輸晒啲退休金嘅話。喂，咁唔係啩？係咪真係有啲咁嘅人㗎？
佢新聞係有咁樣講嘅，咁跟住同埋之前啊都已經係講緊話韓國成個市場嘅單日強制平倉嘅總額係達到19.3億港元啦，係創下咗年內最大規模嘅孖展爆倉紀錄，，O 即係講緊 K。韓股嗰樣嘢咁樣。咁啊你得10分鐘講，你可唔可以講得到？唔係咁你可唔可以都唔係，喂，同我哋分析下我唔會用呢一方十分鐘面嘅回應？嚟講嗰啲單棍買落去嘅人係點樣樣輸錢嘅，係啊，因為係喂咁點解咁講咧？因為係我哋不嬲都係同大家講，你係要成個投資組合咁去睇去做嘅，而唔啱。係個別一隻股。喂呢一隻股你預佢會唔會係爆升啊10倍啊？呢個我哋攞嚟做標題，梗係可以啦。但係或者單一嘅股份可以啦。咁但係你作為成個人嘅理財規劃係一個極之不合理亦都不理智嘅做法嚟嘅。咁呢個世界有地心吸力㗎嘛？你記得我哋以前有一朋友咧，佢走咗啦，佢成日都話：係喂，有地心吸力㗎嘛，會跌㗎嘛，有地心吸力㗎嘛。佢成日都係咁樣去教誨我哋嘅。呢個教誨大家要記住嘅就係，即係真係所有金融資產，佢升得上嚟就會跌翻落去。但係佢跌得落去，佢亦都會即係彈。咁呢個係一個市場嘅定律，係一個供求趨勢嘅定律，我哋改變唔到嘅。你話記憶體嘅價格，好似我之前講啦，其實短期內唔會回落嘅，記憶體嘅價格唔會回落，但係可力士嘅價格係會回落嘅，係啦。你見到韓國股市喺高位度都回咗27%，技術上或者係定義上，我哋叫做熊市㗎啦。咁冇辦法，你高位要儲下貨啊，即係慢慢整固下，先至有機會去行翻上去㗎。佢一個股市，一個人嘅投資組合，你太過壓住喺個別股份已經唔健康啦。如果係一個個別嘅股市入邊，太過集中於某類嘅股份咧，亦都係唔健康嘅。韓國股市，以至係台灣股市，其實兩者都係一個唔健康嘅狀態嚟嘅。日本股市都升咗咁耐，咁你有翻回喺高位度回翻啲好正常啦。其實日本股市我就唔太擔心嘅，因為佢嗰個有足夠程度嘅分散啦，咁同埋冇一個即係太過明顯嘅散戶參與，咁所以就嗰個情緒化程度係相對低少少嘅。但係韓國股市唔同，佢集中於一啲嘅個別嘅股份，呢個咧係比較令人憂慮嘅。咁而家一個懸念就係韓國政府佢係咪會出一啲即係針對住即係槓桿啊嘅一啲嘅即係政策咧？呢個就要觀察啦。佢都賣關子嘅，因為因為其實而家咧都講緊話，好多人咧爆倉咧都真係因為買咗啲兩倍槓桿嘅 ETF 啦，咁就變咗呢個重災區嘅。咁你講香港啊，定係講緊韓唔係有講國啊？韓國當地OK，咁樣。韓國都興咁嘅咩？我估我哋香港嗰個 educate，即係我當然啦，人係唔係香港淨係得一隻即係淨係得兩倍槓桿嘅啫嘛，冇係 one on one 嘅 ETF 噶嘛。如果你話可歷史嘅話，係啦，但係我唔知道香港嗰啲人嘅投資取態其實係咪都明白槓桿嗰個當然啦，賺嗰個幅度有好多啦，但係蝕嗰個幅度其實都好大好金咁樣。即係我哋嗰個 educate 嘅情況係咪都夠咧咁樣？我有保留喎。你睇翻嗱呢個 generation 唔同。如果你話早一個 decade 或者早兩個 decade 咧，喂啲人係唔覺得買樓有風險嘅喎。買樓係一個好大槓桿嚟㗎嘛，大家都知道。你喺20年前啦，即係我年青嘅時候啊，或者我細個嘅時候，嗰陣時講緊20倍槓桿。你即係後尾金管局出咗啲指引，你都變咗10倍槓桿㗎。咁其實都10倍槓桿喎，幾百萬喎，講緊係你好多人年薪係幾十萬嘅啫喎，係咪？嗯。係啊，咁所以你話大家係咪好認識到槓桿嘅風險咧？我有保留嘅呢樣嘢係。所以就係大家如果要玩呢個嘅投資市場嘅話咧，其實可能遇到啲槓桿類嘅嘢咧，都可能要投資取態或者可能真係要認真啲啊！喺我哋預告一下咧，就係下兩集嘅情況底下咧，我哋會有一個嘉賓咧都會上嚟同我哋講下啲 ETF 嘅咁樣。兩集都係一個嘉賓啊？唔係，即係兩集之後就會有個嘉賓。兩集之後就會有個嘉賓，一集之後係嘛？係咯，總之今個月尾啦，講到咁複雜。今個月尾啦，就會有一個嘉賓，係啦，有一個嘉賓咧就會上嚟同我哋講下呢個嘅 ETF 嘅。睇 IG 啦，係嘛？你會 IG 講噶嘛？
會啦咁樣，咁啊係啊。今日嗰個時間又真係勁快啦，所以我頭先就係話，森哥你會想講邊一樣嘢先咧？另外咧，其實我估我哋下個禮拜咧都仲可以繼續講咧，可以預告一啲 topic 咧，就係我哋其實有一啲 IPO 咧，傳緊話將入直路啦，就係可能講緊啲 fast fashion 嘅平台啊，或者可能講緊一啲 AI 類嘅平台咧，都可能會係嚟緊會上市嘅，咁啊會唔會話又有一啲喺呢個 IPO 市場裏邊咧，會有一啲熾熱嘅情況出現咧？咁啊，大家都可以拭目以待嘅。咁啊，最後咧都想問一問森哥咧，其實下個禮拜你係咪會翻嚟㗎啦？係啊，真人做節目係吧？係嘛？係吧？係啊，真人做節目。係啊，喺呢啲線下再夾啦。好，冇問題。咁啊，OK，叉燒想遲咗啦。咁我哋下個禮拜咧就星期三啊，都係星期三嘅時間都會同大家見面嘅，係今個禮拜特別啲啫。咁我哋下個禮拜同樣時間同大家見面，拜拜。